中秋節嘅時候咧，呢度就會賣燈籠噶啦。喂，而家梗係唔賣燈籠啦。呢條路咧其實幾隱世嘅，嗰啲美食都有幾多。前邊仲有一個姐姐煲，又係好出名嘅。你之前有一日中午我就喺呢度食過一個煲仔飯，呢度都唔錯。正宗順德煲仔飯，喺順德風味嘅煲仔飯裏邊咧，佢唔算太油，幾好㗎呢個，仲食得到啲飯。咁同埋咧，佢係要坐喺路邊食㗎咯，坐喺路邊食咁樣。然之後呢個時間咧，你將架車停喺度咧，警察先生係唔會抄牌嘅。但係朝頭早咧就一定會抄牌嘅，係一定。姐姐煲咧就係前邊嗰度有位女士嘅嗰個位啊，大概叫榮生，哇出名啊！喺龍津路都有分店嘅，因為就係呢個長期要排隊嘅啦，我諗如果要食咧，我要5點鐘過嚟排隊咯。依家已經唔知食到第幾輪㗎啦，舊店。我對面仲有小學啦，朝天小學，咁佢係分校嚟嘅，光孝路分校。前邊仲有啲走鬼檔啊咁咯，正見到。雖然你唔夠西華路多㗎啦，但係咧都有。所以咧，大家夜晚呢個鐘數停滿車，我都好少夜晚呢個時段嚟到。原來係咁，2餸飯食啦，係咁嘅價錢，2肉1菜13。至於對面就又係先由西華路見到嗰啲走鬼檔啦，小丸子啦，仲有基督教光孝堂，就係我先頭講嗰個基督教嘅地方啦。同埋仲有最後一個推薦咧，呢條路就係百福雞煲美食。咁梗係唔夠西華路嗰啲咁旺㗎啦。對面呢個咁，如果有時候咧，你朝頭早咧，話唔定你喺會度遇到我偶爾會喺呢度食個早餐，平均一個星期可能都會有一次。咁啊呢度咧就好多人嘅，我今朝都好似喺度食，或者呢度碗仔翅牛雜都有嘅，碗仔翅係好食過牛雜嘅呢度。OK， 仲有呢度係好多香港人出沒㗎。咁你去個茶餐廳係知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度有保險公司，係AIA 嘅培訓部就喺呢度上邊㗎啦。咁同樣咧，嗰度落去咧就係坐地鐵嘅。仲有呢個麥當勞先至有歷史啊！嗰陣同你拍拖咪成日約咗喺度等㗎咯。